我要拍一拍片先啊！而家喺一個收費亭上面咧，又嚟第二次啦。咁啊，望翻去成個景，而家呢一啲啱啱泵滾氣啊，起緊火佢啊！嗱，我琴日就喺呢度嘅，咁啊，嗰啲位置好正啊！幾個玩法啦！啊，見到嗰邊啦，哇！原來嗰邊仲多，嗰個真係星空場嚟㗎。哎呀，我冇去嗰邊嗰個，嗰個星空場最多啊！啊，嗰個粒花嚟啊，原來嗰邊又係啊！哎呀，哦，而家咁樣嘅，望望細細位置，好啦，係咁多啦。